Hello， 大家好，我係 Auto Train，咁今日咧要玩呢個 Minecraft， 又嚟 Minecraft 啦，冇錯。今日咧我哋要玩第二啲 Hypixel Skyblock 啊。然後咧，因為我之前已經玩咗啲㗎啦，然後我所以咁而家我先去介紹一下我嘅白痴我嘅垃圾空洞先，超級垃圾其實好簡陋嘅啫，全部都係鵝卵石整嘅木頭嗰啲。又依個就係我嘅傳送門啦，原本呢度應該係有個傳送門俾我去通落去一啲最主要嘅島嘅，但係我唔想打爛咗佢啊！呢個咧，因為係我打慣嘅地方，追唔到嘅地方啊，呢個可以打慣啦，都可以復動，非常之慢啊，所以我完全冇復動。然後呢個就係去殺動物，然後去去收割小物嘅地方，即係呢個暫時嘅地方。呢個係我嘅總部，做大門咧，呢個咧就係我嘅好多嘅箱，呢度有擺唔同嘅嘢啦，一啲小型倉庫啦，我冇乜嘢雜物嗰啲嘢都擺喺度嘅啫，因為我唔想去擺到倉庫度。呢個就係我嘅倉庫啦。有啲暗啊，其實呢就係我啲倉庫啦。呢度有一工具，呢個係武器規格工具，然後呢個係掉落物，即係怪獸嘅掉落物。呢個係雜物，又呢個係礦物啊。呢個係動物，仲有嗰啲關於植物嘅嘢。然後呢個就係我嘅建築材料啦。冇錯，咁多唔同嘅地方。然後向前行就係我嘅附魔書櫃。然後咧，你附魔書櫃左邊咧，呢度係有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嘅，俾大家睇下先。我哋游上去，呢個是熔岩啊，呢個係一個鵝卵石啊，直接跌咗落去啊！乜鬼嘢？好蠢，我抌啊佢。由呢個我藏啦，不過其實冇乜嘢用嘅，因為我都唔會用嚟到過晚上。呢個就係我嘅鵝卵石嘅掘出去啦，無限鵝卵石都喺呢度。呢個咧就係我嘅 mini 人，我唔係咪咁讀咧？呢個係我嘅工作坊啊！呢個係我嘅工作坊，呢個我嘅工作坊。呢度有鑽石啦，係用嚟做鑽石規格嘅，冇錯就係呢個 perfect 嘅 helmet 啦。如果同我講呢個，由呢個咧好舊版本㗎啦，應該1.8度啦，好似係啊嚇。然後咧有唔同嘅好複雜嘅附魔啦，大家睇下就得。而且呢個咧唔可以英中翻，唔係英翻中嘅，英中翻。然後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啦，自己睇啦，自己用暫時片，然後用 Google Translate 睇啦。然後呢個就係我要去整呢個perfect， 你可以見到佢係 tier 1嘅，所以有好多 tier 2。我哋需要附魔鑽石磚，需要呢個附魔鑽石一個需要5組鑽石，然後要5組要需要5組嘅普通鑽石先可以合成2個嘅附魔鑽石，然後要再用5組嘅附魔鑽石嚟到去整2個嘅附魔鑽石磚，好複雜。然後呢個就係我嘅工廠啦，呢個佢會自己生產啦，所以我唔需要我日日都過嚟嘥個幾個鐘嚟過嚟掘個鑽石。呢個係我嘅雞，我用我嘅雞工廠啦，呢個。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嘢，然後大家略略睇下就得㗎啦。呢個好多嘅附魔嘅嘢都係佢前一個要需要5組嘅嘢。OK， 即係呢一個附魔雞肉需要兩組嘅雞肉，仲有半組嘅雞肉。你唔好送俾我呢啲咁嘅垃圾啦，你自己留低就得㗎啦。你變咗附魔嘢，我先過嚟取啊嗬。然後咧，你可以見到咧，幾多台字咧，一般嘅 mini 人係一般嘅小人咧係唔會自己整嘢嘅，唔會自己合成嘅，係因為我有呢個，仲有佢不嬲唔生病，因為我俾咗佢呢個附魔蛋，然後我俾咗佢一個 super container 3000，然後佢就一個功能就可以俾佢哋自己去合成磚咯。呢個由呢度啦，呢度有木頭啦，呢度有釣魚啦，因為我賺錢用嘅。金正仲有呢個嘅木頭係用嚟整附魔書櫃，就係鑽石係用嚟整裝備嘅，然後雞肉係用嚟賣啲雞肉，就係啲羽毛，仲有去嗰個附魔雞蛋，好複雜。由呢個係豬，呢個非常之犀利，兩個都有 super container 3000，佢咧係用嚟整，佢其實基本上都係用嚟賺錢嘅。佢嗰個都係我 native 嘅，一個 native 嘅 shop， 佢係 X shop。咁咧佢需要好多個，佢需要48個附魔烤豬肉，俾大家睇下，俾你哋睇下。呢個我唔會太詳細講佢嗰個功能，呢個係呢個 Pigman shop 係咁樣整嘅，然後係咁樣係整一個嘅，然後咁樣係整一個，所以會連接。其實我咧中間我係隔咗好多年咗，所以我先會有前個禮拜我先會有呢個 Pigman shop。然後大家可以睇到右邊嗰個我轉咗台灣嗰個 Pigman，所以唔使太擔心，我喺遊戲裏面經歷咗乜鬼聲音。由呢個咧火藥我要整爆炸工，所以需要火藥。然後之後再 show 俾你睇個火藥片，因為我唔上面我懶得上去啦，因為真係太長。呢個上面係呢個係冇用嘅釣魚機，我測試過完全冇用，垃圾嗰個。由呢個咧，我整咗好長嘅一條嘢啦，但係完全冇用嘅，完全冇用嘅。呢個係無機質維塔，但係呢個完全冇用，因為我後嚟想睇自己殺怪物先可以，所以呢條嘢係完全冇用。甘蔗咧，我冇甘蔗嗰陣時就可以自己由呢一個咧係南瓜定唔知西瓜木因為太耐啦，應該都幾年，係1年都有啦我哋講。然後咧佢完全係冇生長嘅，因為我唔記得咗放水嘅，我又懶得放水。而且我而家嘅經濟已經非常之犀利啦，我而家個銀行有1.2M啊，非常犀利啊！我哋去其他地方啦，帶住我嘅地獄之星。我都唔想探，但係大家就睇下呢一個啦，就睇下呢個。我係好想去地獄，但係我而家需要 combat。然後冇錯，我唔夠，而且非常之浪時間啊，甚至比元神仲要乾啊，好唔好？而家21呢套就而家，冇錯，但係俾大家睇個地圖先。今日真係想出信大個，你哋可以去留言睇下，你哋想去邊個島，或者想去邊一個地方都得，或者想睇下個物品都得。
然後如果你想去加呢個遊戲嘅話咧，你上網查就有噶啦，你上網查就有。或者我可能會喺影片查翻講。呢個係一個墓地啊，呢個係新手成日都係用嚟去刷經驗嘅地方，非常之犀利啊嚇！我想做咩啊？飛咗啦，拜拜。OK 好，上面咧有隻 boss， 我之後可能會打，佢叫做血媽媽，咁佢就係啦嘛 ，Blood Mother 啊嘛。佢落咗嗰陣時，呢個會新閃我唔稀罕，由嗰度會新會骷髏，由嗰個有升級版蜘蛛，由嗰個就係地獄傳說。我哋而家要去中界。大家睇呢啲嘅安特咧，可以呢啲嘅 Enderman 係幾誇張嘅，4500滴血。首先我頭先小 boss 喎，各位有小 boss， 順便可以俾你哋睇下嗰個技能。我撳右鍵18000，哇！冇錯，佢就會自己有一個火焰效果然後佢就會持續去到死亡。我哋咧我哋應該可以去見下中界龍呢個有415呢個。咁我哋就跳落去啦。呢度咧中界的大卡住咗，太力仲有太快，卡住咗。呢個就係 Dragon Nest， 呢個 K 音，冇錯。大家睇到我嘅地點係喺 Dragon Nest。呢度咧有好多好恐怖嘅怪物，就例如戴住黑曜石頭箍嘅凋零風暴定凋零骷髏骨啊，然後仲有乜嘢啊？仲有一啲可以射中界門、超強中界門嘅弓箭手啦，仲有一啲仲有咩啊？1萬有冇殺咁快啦？13000血嘅Enderman， 我呢啲咁嘅等級一定唔可以攻啦，所以我只係想過嚟去睇下個中界龍，好屈中界龍，俾大家睇下嗰個，俾大家睇下個中界傳送門先，冇搞啊！中界傳送門，中界傳送門，呢個遊戲呢個唔係中界傳送門，應該係召喚中界龍嘅祭壇，召喚中界龍祭壇嘅應該係，因為佢係唔會去中界，因為呢個就係中界，佢本身就係中界呢個。咁記得訂閱、按讚、分享，仲有咩啊？加入我 Discord， 仲有加入我 Google 群組。咁下次再見，拜拜。